得閒呢，搞下呢個開箱拍片先。其實我好似好耐冇拍過呢啲開箱。咁呢一箱唔係淘寶嘢嚟嘅，其實係我喺Outlet訂嘅一個手袋。但係呢排太忙啦，即係買咗之後呢，我就擺咗喺個梳化邊呢，擺咗成10幾20日都未拆。咁啊，我諗我要用要用左手開，右手冇乜力，因為之前已經拍咗條3-4分鐘嘅片呢，我都拆唔到，咁所以我要重新再拍過，因為有啲膠紙位我要起咗先，因為我係頭先係用把刀呢，係完全 cut 唔開啊，即係貼得太過實。咁我頭先已經係時間關係，已經用鉸剪呢剪咗一剪，咁啊容易啲開啊。咁啊，頭先就係之前拍嗰3分幾鐘呢，就係卡喺呢個位啦，cut嚟 cut 去咁樣，係咁鋸唔開。噔，其實可能把刀都可以收埋，因為應該都開晒啦。哇係，佢包得好似都好多陣。唔通有幾廿個紙袋？噔，哇！佢有個嗰啲叫咩啊？死啦！我突然間攞人黐我添。呢啲係咪叫防塵袋啊？噔，入邊係咁樣噶啦，但係我又唔知，唉，真係他媽的點樣打開咯！我發覺我一單手呢隻手好似廢咗啦，因為佢嗰個袋都綁得幾緊。噔，唯有溫柔少少啦，個袋係咁樣嘅，個袋係。不過而家我左手都有少少乏力啊，揸得耐，有少少抽筋，唔好意思。噔，即係頭先個底係咁樣，個面係咁樣啦。咁我個袋唔用就唔剪住啦，但係個 inside 就係咁樣啦，個 inside 係咁樣。噔，即係佢質根係可以咁樣打開，但係佢係應該冇得扣鈕，咁中間有個暗袋，即係可能俾你擺銀包啦。噔，哇都幾窄喎，入邊嗰個位。我諗你嗰啲長形銀包擺唔落㗎，可能要擺卡包，但係質根就係咁樣㗎咯。咁啊，今日嗰個手袋呢，開箱完畢啊，希望大家鍾意啦，或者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都可以去 MJ 喺香港嗰個 Outlet 去買啦。而家好似做緊特價再85折啊，冇記錯係。好啦，我講完啦，拜拜。